方偉波啊，咁其實咧，我係翻咗嚟當中聚會咧係1年左右啦。咁咧喺未翻嚟聚會之前咧，其實咧我都想同大家睇下我以前係點嘅喎。咁咧係啦，咁呢個係簡單睇下我細個啦。咁我喺廣州出世嘅，就唔係香港嘅。咁我大概10歲左右嚟香港啦。咁睇下細個嗰樣，嗰個 BB 仔啊。後面嗰個笑得好燦爛嗰個咧係邊個我都唔知其實，係啦。咁咧喺呢度咧呢幅相就喺河邊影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我小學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小學時候咧，其實長期讀書咧都嗰陣時都算幾好嘅，咁多數都係有頭3名啦。咁同埋好多時候去比賽，例如呢個係作文獎啦，其實都攞過獎嘅。咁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咧，覺得除咗學業之外咧，學期啦學咗象棋學咗1年左右咧，我就出去比賽就攞咗個亞軍喎。咁咧跟住咧呢個小學畢業營啦，大家留意下最右手邊嗰個就係我。其實嗰陣時嘅我咧係有少少驕傲嘅，即係其實我係招牌式笑容咧，就係有少少冷笑，感覺上係我係覺得咧係，我覺得我好犀利㗎嗰陣時。咁啦，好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中學之後係點咯喎。咁咧去到中2嘅時候咧，我都係成績都係 keep 住唔錯嘅。咁其實因為喺當時咧，我係讀書咧，我發覺咧，我讀書係好多時候啲嘢咧睇一次咧，基本上就記得㗎。咁所以好多時候考試啊、中西試啊嗰啲，我都係臨考前1日溫。好多同學唔信我，以為我呃佢，其實唔係。同埋咧，我玩好多比賽，例如呢個中2比賽嘅時候咧，係玩一個叫創意思維嘅比賽啦。咁就喺香港區贏咗冠軍，咁就代表香港去美國玩比賽。咁呢啲係一啲美國比賽嘅時候嘅一啲場面啦。咁其實玩完好多比賽之後咧，我個心係更加狂傲，好目中無人啊！我記得咧，我最狂傲嗰一刻咧，我試過同我身邊嘅一個同學講啊，我嗰時問佢啊，我好認真咁問佢，我話：你覺得你將來你會唔會喺名人傳記度出現啊？咁跟住咧，我嗰個同學咧話：唔知喎。跟住咧，我就同佢講咗句，我話：你一定會出現喺將來嘅一本名人傳記度㗎。咁跟住佢問下點解啊？跟住咧，有冇人估到我會點答佢啊？係啊，因為咧，你會喺名人傳記江偉波，即係講緊我自己嘅頁面度，喺中學時期你將會有1、2張出現㗎。咁啦，呢啲係嗰陣時嘅比賽。其實大家睇到一啲相啦，最左手邊嗰個就係我，呢啲係我嘅隊員啦。我其實係唔識同人溝通，可能唔係咁好啊，因為可能自傲啦。我係同人際關係唔係幾好，同埋你見到我咧係好分開嘅，同啲人影相嘅時候係企埋一邊嘅，因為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後來咧中4咧發生咗一件好特別嘅事情。咁喺中4頭一個學期咧，其實我當時好多都有學生喺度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有一個拔尖計劃嘅喎。咁即係希望中5咧考得好嘅時候，希望拔尖嘅。咁嗰陣時其實我係好想拔尖嘅。咁咧，但係中4嗰年咧，突然間發生咗啲事情咧。咁咧，我係持續温書之後咧，係突然間有病啊。咁就温下書嘅時候，突然間咧全身抽搐。咁咧後來咧係一個好似係叫羊癇症。咁咧呢個病發咗之後咧，我入咗醫院。入咗醫院之後咧，再出翻醫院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我讀書咧比以前辛苦好多。即係我以前睇一眼就記到嘅嘢咧，而家咧我發覺係背10次咧我都背唔到啊。咁跟住咧，我由學校以前嘅成績咧一路 keep 住咧係即係精英班入邊最好嗰批嘅同學仔咧，跟住成績一落千丈，係跌到落去差唔多係去到中6、中7嘅時候咧，係差唔多最後最後幾名啊。咁咧喺中4、中5、中6、中7嗰4年咧，其實我係覺得好無助啊，因為我又唔識同人講啊，因為喺屋企，我屋企人唔知，我唔識點樣同佢哋分享我嘅，即係唔識同佢哋講點解我突然間考得咁差。喺學校，由於本身我嘅性格唔好啊，所以咧我朋友都唔多㗎。咁其實係得1、2個過往嘅朋友咧，係
係 keep 住係入到我個心靈。其中一個係叫 Jasper。咁咧 Jasper 咧係我由中二去到中七咧一直係嘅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。咁咧後來咧我翻到嚟當中聚會嘅時候，其實嗰陣時咧我好封閉自己嘅，我唔中意見人啊。咁跟住咧，你睇呢個中七畢業證咧，圈住嗰個就係我啦。其實咧同呢幅相係好格格不入啊，因為咧我覺得我好似唔屬於呢個世界，唔屬於佢哋。我好似已經係脫咗節啦，我唔知我係屬於乜嘢。我好迷茫啊！咁跟住咧，好奇中七嘅時候咧，即係講多少少啦，冇同人分享過。我嗰陣時咧曾經咧知道少少關於神同魔鬼嘅嘢，我竟然講過一句我而家諗翻都好恐怖嘅説話。我話撒旦即係魔鬼嘅名。我話如果你可以幫到我嘅話，變好似以前咁咧，我願意做你嘅即係僕人之類嘅嘢。我係墮落到咁嘅情景，其實而家諗翻係好得人驚。咁跟住咧，去到中七之後嗰年咧，我就去咗讀亞蘇。咁亞蘇 Year One 嘅時候咧，好奇妙地有一位喺美國嘅同鄉，佢係我以前喺大陸嘅時候識嘅。咁佢翻到嚟，我其實係6-7年冇見過佢啦。咁跟住咧，一約我一齊出去食飯。咁跟住咧，我睇到佢哋係成班基督徒咧係一齊食飯嘅時候，突然間我心好感動。我見到佢哋嘅佢哋嗰種關係咧，好吸引我。我唔知點解嗰陣時有一種咁嘅感覺，但我睇到佢哋當中好有愛啊。咁咧，後來我哋睇翻聖經有一節咧，神話咧，如果你哋有彼此相愛嘅心，眾人因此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。嗰時我回想翻咧，我喺嗰個聚會同佢哋食飯嗰次咧，我真係深深感受到當中係佢哋真係當中係有神啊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嗰時咧係好奇妙地咧，咁嗰陣時係我係同佢哋食完飯之後，有一個叫麗芬嘅姐姐啦，咁佢就第二日打電話俾我，佢話：我同你約咗幾個喺 Space 一齊讀書嘅人喎，其中一個叫 Alex 喎。咁咧，我就係去就同佢一齊見到佢哋啦。咁就Alex 咧成日影相嘅。咁其實咧，Alex 咧同我哋聚會嗰下咧，其實好深刻啊。因為我覺得同佢哋相聚咧個感覺好好啊。我開始慢慢係釋放我個心啊。大家睇下呢幾幅相啦。最初嘅我嚟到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冇乜笑容嘅，即係呢兩幅啦。咁咧隨住越嚟越後咧，我發覺咧我識笑啊，原來。我其實係喺中4至到中7咧，我已經好耐冇咁開心咁笑過。咁因為咧，其實咧喺當中咧，我係深深感受到咧，喺佢哋面前咧，我哋真係有一種愛喺度。因為我好放心可以同佢分享，講出我想講嘅説話。即係呢個咧，其實咧神嘅話嚟咗咧，係要叫人得生命並且都得更豐盛。咁呢幅相亦都係 Alex 幫我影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哋其實係好開心啦。咁朝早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喺個海邊度睇聖經咯。咁嗰時我係做緊兼職教企嘅。咁係臨翻工之前咧，佢係好早係就嚟同我一齊睇經。我嗰時覺得哇好犀利，竟然可以咁早陪我，係咯。呢啲係有啲生活照啦，大家睇到其實感動到我睇翻啲相咧，我哋而家係識笑㗎。係啊，咁咧我下個星期係受浸，因為其實咧我睇到咧，即係神係好真實，即係神咧係最能夠喺咁嘅情況下咧即係除咗救我之外，佢愛真係好犀利啊！即係我嗰陣時補充多一句，差啲唔記得咗，就係咧我嗰陣時翻嚟1個月啊。之後咧，我同我嘅朋友 Jasper， 即係話中2至到中7都係好好嘅一個朋友咧。我話我同佢哋嘅感情1個月咧，感覺好似已經同你6年嘅感情咁深厚，即有過之而無不及。咁咧，所以 Jasper 就都翻咗嚟我哋呢度當中。不過佢今日因為有少少牙痛，所以唔喺度，係啦。